生活中有啲美好嘅時刻，常常會被我哋忽略。但係當我哋願意停低，將佢哋寫低，咁呢啲細微嘅幸福就會喺我哋心入面慢慢放大。今日我想陪你做一個非常簡單，但係非常有力量嘅練習，每日感恩。咁喺我哋開始寫低今日嘅感恩之前呢，我哋首先做一個好短嘅覺察。首先將我哋嘅注意力拉返去我哋嘅身體，放鬆我哋嘅膊頭，跟住慢慢咁樣唞一啖氣出嚟。你唔需要強迫自己一定要好正面，或者係扮到好開心咁樣。你只需要坐喺度，準備好自己去迎接嗰啲值得被感恩嘅瞬間。而家準備一本你鍾意嘅簿，準備寫低3件你覺得值得感恩嘅事。佢哋唔需要偉大，都唔需要特別。越係具體，越係細微，就越可以幫助到訓練你嘅大腦，可以睇到生活中嘅光亮。或者可以係今朝嗰杯啱啱好夠熱嘅咖啡，或者係今日有人好溫柔咁樣同你講咗聲早晨。或者都可以係你今日就係俾咗少少時間自己可以坐低，準備寫低感恩嘅事項，讓手跟住伸走，唔需要諗咁耐。任何浮現嘅微小瞬間都值得被放喺你嘅紙上。當你望住呢3件小事，佢哋可能睇起身好普通，但其實佢哋係你今日活着的證明。你有注意，有感受，有被世界溫柔地碰過一下。或者呢3件事好細微，但係正正係呢啲細節構成咗你嘅生活。每日感恩唔係要你強迫自己正能量，而係令你喺混亂嘅生活當中揾返一啲穩定嘅角度。其實感恩練習之所以有力量，係因為當我哋刻意留意生活中嘅微小嘅美好，大腦會啟動一個叫做正向注意力偏向嘅機制。當你寫低一啲值得感恩嘅事，大腦嘅前額葉同埋愉悅相關嘅神經網絡就會被激活。慢慢咁，你會更容易睇到好事，而唔好被壞情緒完全咁樣佔據。咁樣唔係強迫我哋要開心，而係溫柔咁樣去訓練我哋嘅大腦，幫助我哋喺日常生活中更加容易揾到平靜、安穩同埋感覺自己被支持嘅瞬間。希望你喺每日嘅感恩練習入邊，可以逐漸揾到一份溫柔、平穩同埋屬於自己嘅節奏。